陪你讀金句。因為誡命是燈，教誨是光，管教的責備是生命的道。箴言6章23節。喺漫長又充滿未知嘅人生路上，我哋好多時會感到迷茫，揾唔到方向。聖經喺呢度用咗美麗嘅比喻，提醒我哋神嘅話語到底有幾重要。經文講到，誡命係燈，教誨係光。燈照亮我哋腳前嘅每一步，令我哋喺黑暗入面唔會跌倒。光就好似一座遠方嘅燈塔，為我哋指引住前面嘅方向。神嘅話語唔係用嚟限制我哋嘅自由，而係喺迷惘嘅世界入面，成為我哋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，保護我哋唔好偏離正路。而經文後半句提到，管教嘅責備係生命之道。喺人性入面，冇人中意被責備或者被管教。我哋好多時會將管教視為一種約束或者否定，但係屬靈嘅智慧提醒我哋，神嘅管教其實係出於極深嘅愛。當我哋偏離正道，陷入盲點嘅時候，神嘅提醒同管教就好似一道光，照亮我哋內心嘅盲點，修正我哋嘅腳步。管教嘅過程雖然未必好受，但係佢會帶領我哋避開危險，走上一條真正通往豐盛生命嘅道路。世人追求嘅自由，往往係隨心所欲，卻容易喺黑暗入面迷失。但係神所賜嘅真自由，係有真理為我哋導航。只要我哋願意順服神嘅管教，我哋嘅腳步就會變得穩固，喺漫長嘅人生路上，走出一條充滿平安同埋盼望嘅光明大道。願我哋今日都有謙卑嘅心，將神嘅話語當作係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，樂意接受神嘅光照同埋引導，踏出美好嘅屬靈足跡。如果你鍾意今日嘅分享，歡迎訂閱、讚好、留言或者轉發影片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！